今日要前陣冠志先得，瞪大雙眼先得。唔食埋隻眼瞓㗎嘛。冇食眼瞓。係啊。細個。靚嘅。當係。你真係執到。唔係佢三隻。我摸我隻三隻啊，唔係你嗰隻啊！屌。佢摸到六隻，我唔打唔動嘅。你第二張打佢咪出槓咯，係啊。有一碰佢就出㗎。當我話你請你食飯，唔翻都可以啊嘛。咁你又話唔出得嚟。好。我問佢邊度有剩，佢又覆唔到我，就寫個英文過嚟，我邊度識睇啊？你睇下咪國際廣場，我俾你睇。打咩啊？死心。唉，冇好叫啊真係，佢打兩次，打乜嘢啊？真係冇得食。有呀，食咗。一人揸一度。嗱呢度啊，佢有咩嘢啊？六樓打，哎呀！六樓先得㗎。你冇啊？佢係咪？你摸啊！你呢度啊？我唔識啊。幾多啊？記咗咯。個啊嘛。我啱喺度我摸啊。係啊，啫。我你降硬啦，綠卡。你哋打晒咧4、7雙，唔食你㗎啦，自己又有。
大家早晨，歡迎歡迎，你記得幫我點讚點 like 支持啊！不要发怒了。打完就買個膜。好，唉，換咗過嚟冇嘅。真係碰咗過嚟冇。屌你老味，西住張，啊！真係搞笑。好樣子，屌你啊！就冇，真係。等我問問佢係咪國際廣場先？如果係國際廣場，照嗰度咯，佢就我叫佢寫中文過嚟，佢就係都唔寫，寫啲英文我俾佢寫。哦，邪。你講嗰度菜係咯，碰咗佢打隻白同俾係佢咪國際承受咗佢啲番子喎。喂啊！食啊！哇！我都拆嘅都拆唔到啊！喂喂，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佢你睇下份圖，你俾份圖佢睇，佢一個係 filter，一個係過濾，佢雙重保險啊，打啦，好，好，好，嗰嘢得講。啊咁靚嘅，攞出嚟啦，擺喺呢度，大聲公啊！打咪降咯。係咯，哦，應該打東風先。哎呀，嗰隻日頂真係好好。冇所謂，最緊要方便你。打咗佢啦。唉，水沖咗佢。
係我世界。一五九，哎呀，一整隻，誒整隻，仲一隻，整隻，以為整兩隻添，哎呀，你嘅世界，係啊，係一隻俾你打隻咩？整咗隻卡窿7萬，我話弊家伙㗎啦。陳生唔好錫咁，唔食三鋪喎，係啊，唔敢食啦，今次係咪？阿曹生話叫我唔好錫㗎嘛。你使唔使箍繩啊？後邊有啊唔。使，唔該曬。白板。咁啊，10月4號喎，嚇？搞，哦，OK 啊。禮拜日嚟嘅。因為啊，邊個嗰度10月10號咧，佢邀請咗我，嗰兩位嗰個邊個啊？我係炮啊！喂喂，嚇紅 M 係咪3 M？唔係，你俾份圖佢係咪依個 number 牌子？唔係啊，個型號啊，佢有埋型號㗎，係喎。嚇，你俾佢睇係，如果係嘅冇問題㗎，我聽日同佢買，你俾埋佢望下，你俾佢望下，咁你同我買埋天花片，我聽日同你落嚟買啦，公啊！呢排真要行係過去前邊㗎，真係好誠實，係啊，哦，上嗰隻嚟嗰隻屌啦，金寶咯，阿宏咁姐奇怪嘅今日隻冇番子，今日啲牌真係好順喎。算啦，唉，打咗唔好食啊！哦唔食，唔食啊！唔係，我睇下點先啦。我等埋阿玻璃光啊，唔驚啊，係啊，我知啊，唔係得啦，我買一塊片講嗰間 OK 啦，國際廣場。喂，哇！隻冇番子，成地番子嗰度。光啊！紅嘅，真係難搞喎，唉，乾淨。哎，真係假千州咩啫？東
嚇，嗯，好好，嗯， 6個啫嘛。好，嗯，嚇，嗯，好好好，啊。你哋真係唔打俾我。三真係冇線我就得咗啊！中一隻，中一隻，仲有一隻七索我都係中咗幾，我又叫六九咁巧，我未有嘅打到而家。哦，係啊， 14冇啦，14你摸唔到啦。嗯，有啲料244鋪，係啊，犀利啊！我哋俾人打到佢自摸2鋪，連食4鋪啊！直播今日啊，唉，點讚啊！連食4鋪啦！呢個要幾低先？呢個記錄要抹低先得。一開始連續幾鋪未試過。未有咩人入嚟睇咁。又叫佢啊！真係搞笑，今日呢排真係。食咗佢。好，唔食啊！裝，講先啊！小心啊！自摸啊！哦，邊度咁？自摸啊！係真係5鋪喎，5鋪啦！真今日好犀利啊！第5鋪自摸有中馬喎！有咗，
嘛，中媽馬啲，哎呀好犀利㗎！我今日好厲害啊！因為我打一點百集點集，連續幾多鋪啦？5鋪啊？我打俾你食，你唔食係咯，5鋪做4隻馬。好啊嘛，你打嗰陣時我未見。